大家又知唔知咩叫譫妄症呢？咁譫妄症我哋又通稱為急性認知功能嘅障礙啦。例如係對人啊、事物啊、地點會混亂啦，係啦，甚至可能有幻聽幻覺。咁好多人以為唔係老咗先會有認知障礙嘅咩？其實唔係。當我哋嘅一個壓力咧，去大到一個臨界點，再爆一爆，係啦，去到可能突然間我哋會唔記得咗頭先我哋要做啲咩啦，好重要嘅人名都唔記得咗，甚至係地點，我叫做咩名我唔記得咯喎。咁呢一個斷症同埋治療係好重要，係講緊係 within 可能係2-3日之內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 full blown 到去呢一個嘅精神分裂，開始可能更加多幻聽幻覺，同埋有宗教背景嘅信念突然間彈出嚟，係啦，令到你日常嘅運作都冇啦，功能冇咗啦，或者係你工作都做唔到啦。咁所以眼球分析我不停要去推廣呢，就係因為眼球分析可以睇到認知功能障礙啦、抑鬱症啦同埋焦慮係極之準確嘅，係只係需要你 send 幾張相俾我哋就可以幫你睇得到。咁所以咧就變成咗幫你斷咗症，你就知道可能即刻去精神科啦，或者去睇心理治療啦。咁所以咧斷症係一個好重要嘅分流啊，或者係知道個事情嘅嗰個嚴重性。所以咧極之去鼓勵大家去了解多啲係眼球分析係咩嚟嘅。咁歡迎去聯絡我啦。